我係福昌彭經理，今日就大家睇一套大家都中意嘅光大錦繡珊瑚嘅呢一套光景靚房啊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無出血，哇，無遮擋嘅，無出血相當舒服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嘅盤山天文台啦，見得到冇？係嘛？我哋而家呢一套房呢，基本上係可以將大半個梧州河東嘅景色望晒，哇，相當舒服震撼。咁而家我哋睇緊呢套房呢，係精裝修嘅。咁由於我哋而家睇呢套房係98個方，業主嘅方面咧已經將呢套房改成咗兩房啦。嗱，呢邊係我哋入戶門嘅位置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。嗱，感受到涼浸浸嘅涼意就喺呢度啦。中央空調啊，5匹嘅中央空調，大家可以見到呢間房，哇，裝修得真係好靚，係嘛？裝修得相當精緻。我哋呢套房係兩日衛生間嘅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工位嘅位置，係嘛？已經將呢個洗手台已經移咗出嚟啦。呢度係一隻客房。咁再睇睇我哋主人房嘅呢一邊，主人房呢度大家可以見到啦，係嘛，好有情調。主人房仲有一部空調嘅呢度，呢度係主人房嘅衛生間啦，已經做咗乾濕區分離嘅呢一套房啊，哇，好靚啊！呢個衣櫃係嘛，相當別致。咁而家咧就出翻60零個呢一套光大錦繡珊瑚精裝修嘅靚房，我知道具唔具備性價比。咁想睇幾多蚊彭經理？記得關注哦。